唔知道大家以前睇電影嘅時候呢，有冇見過一啲好似骨牌咁嘅樣嘅牌呢？咁其實嗰啲呢，就係天九。其實天九同麻雀一樣呢，歷史都係好悠久嘅。但係天九喺近幾十年呢個玩家人數呢，明顯減少嘅，幾近失傳。天九嘅玩法呢，就類似鋤大 D 啦，同埋橋牌嘅玩法唔算難，難係難在你要記到牌嘅順序，即係大細。咁今日咧就會教大家點樣玩天九啦。咁首先澄清翻先啦，天九同埋牌九咧其實係兩個遊戲嚟嘅，但係佢哋咧係用住相同嘅牌。一副牌咧就有32隻牌嘅，有分文牌啦同埋武牌。你而家望到嘅上牌咧就係文牌，而下牌咧就係武牌。文牌咧係比武牌多嘅。所以天九咧有個講法咧就係文長武短。咁牌咧係有大細啦，正如啱啱所講。咁左邊咧就係最大，而右邊咧就係最細嘅。咁我由文牌開始講起先啦。文牌最大嘅就係天，之後地、人、鵝、梅花、長衫、板凳、斧頭、紅頭十、高腳七同埋拎冧六嘅。咁武牌方面呢，左至右順序呢就係9啦、8、7、6、5、3。咁6同3呢就可以分別再叫做大雞啦同埋細雞嘅。雖然你見到呢武牌入邊呢9、8、7、5呢都有兩隻，但係你係望到係唔同樣嘅，但係佢哋呢嘅作用咧係一樣嘅。去到呢度咧，可能會諗點解要分文牌同埋武牌呢？咁其實去到遊戲入邊咧，係以回合制咁樣玩嘅。咁每一個回合咧，譬如第一個人出文牌嘅話咧，你只可以出文牌；如果佢出武牌嘅話咧，你只可以出武牌。啱啱咧就介紹晒所有天九嘅牌啦。天九咧其實係有組合嘅，即係好似鋤大 D 咁樣啦，你有3條啦，有俘虜咁啦。咁天九咧嘅組合由1至到4啦，即係由1張至到4張嘅組合。咁而家咧我就會介紹2張嘅組合。先嚟嘅咧就係文牌2隻，即係咩咧？即係2隻天、2隻地，直到2隻拎冧六。咁呢啲咧全部都係文牌嘅一對啊。咁武牌其實都一樣概念啊，就係2隻9，即係叫集9對；2隻8，即係叫集8對，如此類推。咁除咗3同埋6，因為佢哋淨係得一隻。去到呢度咧，2隻嘅組合咧仲未完嘅，仲有一種叫做文武對。呢種牌咧一定要記到點樣組成，因為3隻同埋4隻嘅組合都係由佢哋而延伸出嚟嘅，分別係天九，即係天加9啦；地8，地同8啦；人7同埋鵝5，係得咁多嘅啫。重複一次就係天九、地8、人7、鵝5。文武對之後呢，仲有一個特殊嘅存在，就係至尊寶啦。喺天九入邊，你會發現咧，得3同6咧係得一隻嘅啫。咁其實佢哋咧合成嘅話咧，會成為至尊寶。去到遊戲嘅話咧，如果你出到，冇人係有牌可以贏到佢嘅。咁啱啱講到嘅2隻組合咧，其實同一隻都係一樣啦，係隸屬喺唔同嘅系統嘅，即係文對係一個系統啦，武對係一個系統啦，文武對亦都係一個系統。而至尊寶方面咧，因為冇任何牌可以打佢咧，你亦都可以當佢係一個系統嚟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講到3張嘅組合，分別就係3文同埋3武。3文係咩咧？譬如3文天九，即係有2張文牌加1張武牌嘅天九組合，即係2隻天加是但1隻九。咁3武天九咧就係1隻天加2隻九。咁啱啱講到嘅天九、地8、人7、鵝5咧，都係用呢個思維咧去組合嘅。講完3張嘅組合咧，而家講4張啦。咁相信有部分嘅觀眾咧都已經估到4張係點樣構成，就係2隻天加2隻九就會變成4天九啦。
兩隻鵝、兩隻五就會變成四鵝五。同樣都係用翻天九、地八、人七同埋鵝五。好啦，而家咧你已經認識晒所有天九嘅組合，我哋而家咧就會去到實戰啦。咁首先咧講下點樣開始呢個遊戲先啦。咁天九咧有32隻牌，通常咧就係4個玩家一齊玩嘅。首先咧就會搭咗一個8張一排，有4層嘅牌先啦。天九嘅抽牌方法咧就唔係固定嘅，並唔係好似麻雀咁樣有各式各樣嘅牌頭啦，即係攞牌嘅方法。因為實在太五花八門啦，同埋我都唔係認識好多嘅啫，咁所以咧我會淨係介紹4種基本嘅。首先咧就係切耳啦，即係由外邊2棟一直攞到去到中間。之後就係片面啦，即係一層一層咁樣去攞，直到攞到最底。之後就係中刮啦，咁佢係切耳嘅相反咧，即係由中間開始攞到出邊。仲有一個咧就係開邊啦，即係由左邊或者右邊其中一邊，每人輪流攞2棟。咁嗰一局用咩牌頭咧，就係由莊決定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我哋一局嘅流程啦。咁玩天九咧都係要擲色嘅，好似麻雀咁樣。咁由邊個擲色咧？佢唔同麻雀，麻雀咧就係由莊家自己擲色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由莊家嘅對家擲色嘅。咁由對家擲色，由對家自己數起啦。擲到嘅位置咧，嗰個人就開始去攞牌。做莊嘅一定係第一個出先嘅。咁呢局咧，我哋就會假設自己做莊，對家擲色，對家擲到5啊。咁開始數啦，1、2、3、4、5，即係自己啊。咁喺遊戲示範咧，咁我哋一律用呢個開邊嘅牌頭去攞牌。做莊出先啊，咁首先我哋出咗紅頭10，下家咧就打咗隻梅花，而對家打咗隻天。咁其實呢個時候咧，上家咧已經冇牌可以打。咁冇牌打嘅時候咧，可以做啲咩咧？就係墊牌。咁咩叫做墊牌咧？墊牌就係喺你手上揀其中一隻，然後冚埋佢，唔俾其他人望到，擺出去。咁呢個就叫做墊牌啦。咁略重溫翻啱啱發生咗啲咩啦。紅頭10係一隻文牌嚟嘅，咁所以咧喺呢個回合，每個人都淨係可以打文牌。咁我下家打咗隻梅花，都係一隻文牌，咁係一隻比我更加大嘅文牌啦。對家就打咗隻天啦，咁天牌咧係文牌入邊最大嘅一隻，咁所以上家咧其實已經冇機會出任何嘅牌，佢只可以揀墊牌。咁贏家咧就係對家，因為咧佢打咗呢一個回合最大嘅牌。咁所有回合都係噶啦，邊個打咗最大嘅牌就係佢贏。咁嚟到下一個回合啦，咁邊個贏咗啱啱嘅回合咧，就係首先出牌嘅人。咁對家咧就打咗一對斧頭，上家咧就墊牌，佢可能係冇牌，亦都係可能留牌。咁我哋咧就有2隻板凳，而下家咧就有2隻長衫。咁呢個回合咧就係下家贏啦。輪到下家話事啦，咁佢今次咧出咗3隻牌，3武人7。咁上家啦同埋對家咧都冇牌。咁我哋咁啱有3武天九，咁所以呢一局咧就係我哋贏啦。之後輪到我哋話事啊，我哋出咗一隻地啦，咁其他人都墊牌，因為咧其實2隻天即係大過我哋嘅牌咧都已經出晒，咁所以我哋一定贏到呢一個回合。到最後一張牌啦，即係最後一回合啦，咁我就出咗隻大雞，咁下家咧就有隻白，其餘嘅人咧都墊咗牌，咁呢一個回合咧就係佢贏。咁到底邊個贏咗呢一場遊戲呢？係咪我呢？因為我多啲棟數，唔係噶，其實係由下家贏嘅。因為天九呢，就計邊個贏到最後一回合嘅玩家呢，就係贏咗呢一局嘅遊戲。可能有啲觀眾已經諗到，咁如果我留最勁嗰隻喺最尾一回合，先前咁多回合都俾其他玩家贏，咁咪得咯？咁呢，天九為咗針對呢一個策略呢。咁佢有個規則嘅，
就係當你如果去到最後一張牌嘅時候，你自己冇贏過任何一動呢，你嗰回合呢就自動棄權，即係無論你有咩勁牌都好，你都一定要墊牌嘅。咁千萬要注意啊！咁我係講最後一張牌，就唔係講最後一回合嘅，因為最後一回合可以係喺剩翻2張牌或者3張牌、4張牌都得嘅，只係最後一張牌嗰陣你一動都冇呢，咁先視為自動棄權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知道係下家贏咗啦，咁但係佢贏幾多呢？要計贏咗幾多呢？咁首先一定要計咗輸家呢，每個人係輸幾多嘅。咁點樣去計輸幾多呢？就係由4減動數啦，呢一個係輸嘅基數啦，可以記住。咁如果你一動都冇，即係好似而家上家咁樣呢，咁可以直接計做輸5噶，因為一動都冇呢，就會額外罰多啲。咁啱啱計到嘅就係一個輸嘅基數啦。咁實際你會輸幾多呢？就係由基數乘以連莊數乘以劫牌啦，再乘以7支或者8支噶。咁喺呢個情況啦，咁我哋劫牌同埋7支8支都係冇嘅。連莊數係講咩呢？連莊數呢就係指如果你係莊家嘅話啦，做莊就會乘2啦。如果你冧莊冧咗1次啦，就係乘3；如果冧2次呢，就乘4，如此類推噶。而如果贏家就係做莊嗰個呢，就每個人都要乘翻嗰個連莊數啦。咁有啲情況呢，可能你係輸家，但係你贏嘅動數呢係多過4動嘅。咁呢個情況下呢，你都會贏少少。咁係點樣計呢？就係你贏嘅動數減4，就會係總共你贏嘅分數啦。咁呢個唔再分基數嘅，因為佢唔會乘任何嘅嘢，唔會乘連莊數，唔會乘劫牌，亦都唔會乘7支或者8支。譬如你贏6動，即係6減4，咁你就會贏2分。講完計分方法，咁而家咧即刻嚟計下我哋啱啱嗰場大家輸咗幾多，同埋贏家係贏咗幾多。咁首先計咗自己先啦，因為自己係4，咁其實呢個時候好輕鬆，因為你冇輸冇贏。因為4減4係0，乘咩都係0，所以你冇輸冇贏。我哋去到上家，上家一動都冇，即係咩？即係基數輸5啊！輸5之後做莊係我，咁贏家係咪做莊呢？唔係，所以佢淨係輸5分啫。咁對家幾多呢？對家有一動，即係4減1，咁佢輸嘅基數係3。咁贏家同埋佢自己都唔係做莊，咁唔需要乘連莊數。咁最尾呢，佢係輸3分。咁贏家係贏幾多呢？就係5分加3分。咁佢今次就贏咗8分。嚟到第二局啦，咁呢鋪就係下家，我哋嘅下家贏啦。咁贏家呢就會做莊，而對家就開始擲色。咁啊，今次擲到8啊，數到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咁就係我哋嘅對家開始攞牌。呢一局開始咧，下家打咗隻梅花，咁對家打咗隻地啦，然後上家冇牌要墊，咁我哋咧就打咗隻天，咁呢個回合咧就係由我哋贏嘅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打咗隻至尊寶，至尊寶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冇牌可以打，其他人咩牌都係要墊嘅。咁我呢個時候咧就贏咗呢個回合，但係不特止㗎，因為當你打咗隻至尊寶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會有一個叫做賀尊嘅嘢㗎。咁賀尊簡單而言咧，即係其他玩家咧係要俾2動嘅錢咧，俾呢個出至尊寶嘅人。咁同埋嗰個莊家嘅成數咧都係會繼續計嘅。譬如你而家冧莊一盤，即係你要乘翻3，咁啊齋做莊就乘2，都係沿用翻去計分嘅方法嘅。但係其他就唔會就唔需要計啦，淨係需要計冧莊嗰一 part 嘅。咁根據翻呢一盤嘅情況去做例子啦，咁我哋下家係做莊咧，但係我哋係贏咗呢個至尊寶嘅。咁咩意思咧？咁即係下家咧係要乘翻2嘅，即係至尊，即係尊錢咧就係2動啦。
即係二乘以二，因為佢做緊莊，即係乘二，其他人都係乘一，咁佢就做莊嘅就要俾4分俾你啦，其餘嘅人就俾2分嘅。咁啊，遊戲繼續啦，咁呢度都係好似平時咁樣嘅一個流程啦。咁呢個時候上家咧就贏咗呢一個回合啦。然後咧佢打咗隻人七，但係留意翻，雖然我哋都有人七啊，但係點解我哋要掂牌呢？就算你副牌你有一模一樣嘅牌力啦，但係如果人哋出先呢，咁佢嗰隻就係大啲噶啦。咁你嗰隻就當然冇權喺嗰一盤出啦，你當然可以留翻低嘅，但係嗰一回合呢，就唔可以出啦，因為佢嗰隻已經係大過你噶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局嘅遊戲呢已經完咗，咁我哋就可以再試下計一計分，睇下大家計唔計得啱啦。呢一局遊戲呢係由我哋嘅下家贏咗啦。咁啊，正如之前講啦，首先呢要計咗輸家係輸幾多先㗎。咁我哋計自己先啦。咁我哋呢就輸咗3棟啦。咁我哋4減3就等於1啦，即係基數係1，然後乘翻，莊家係咪贏咗呢？咁莊家今次係贏咗，咁每人呢都要乘翻2，咁即係1乘以2啦。咁所以我哋輸2分嘅。咁我哋去到上家啦，上家就輸咗2棟啦，咁就即係4減2咧，就即係2，咁再乘翻莊家個數，即係2乘以2，咁所以咧佢係輸4分嘅。咁去到對家啦，對家今次係1棟都冇啊，即係自動個基數咧就會就會變咗做5啦，再乘翻莊家個數，即係2，咁即係5乘2，佢就係輸10分嘅。咁所以最後咧贏家即係下家咧就係10加4加2，咁即係16嘅，即係贏咗16分。咁啱啱嗰局咧，即係我哋嘅莊家下家贏咗啦。咁即係會有咩發生咧？就係臨莊啦。臨莊嘅時候咧，咁我哋見到莊家有個牌咧。我哋呢個時候，如果佢係臨莊一鋪，咁咧佢就會有放個1籌碼啦。咁如果冧2次，咁就會放2個籌碼，如此類推嘅。咁你可以望到我哋而家教學入邊咧都會望到有個+1啦，即係連莊咗一鋪嘅意思。咁我哋今鋪咧就略快轉少少啦，去到剩翻3隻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我哋嘅下家啦，即係而家做莊嗰個已經攞咗5棟噶啦。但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有隻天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出隻天，咁天係最大自然。咁呢一個回合，我哋就係贏家啦。咁去到最尾2張咧，最尾2張我手頭有呢個至尊寶喎，咁我當然就打出嚟啦。咁然後咧，當然亦都順理成章啦。咁我哋一定係贏噶。咁我哋今次係咪收專錢呢？唔係嘅，因為如果你係最尾，即係最尾一個回合啦，打咗至尊寶嘅話咧，呢個唔係賀專，呢個係包專啊。咁包專咧其實係好過賀專嘅，因為包專嘅難度更加難啦，你要用佢去結牌先可以叫做包專嘅。咁包專有咩着數呢？佢嘅着數咧就係當你計分嘅時候咧，將所有嘢咧再乘翻2，咁啊因為你係包專，咁包專就係固定乘以2噶啦。咁既然咧有新嘅規則啦，咁我哋自然都要大家試一試計分啦。咁一如既往咧，咁首先要計咗輸家係輸幾多先嘅。咁對家啦同埋上家咧，其實都係1棟都冇，咁基數咧自然係5啦。咁呢個時候贏家係咪做莊啊？因為贏家係自己啦，贏家唔係做莊，咁呢個位咧就可以唔計嘅。然後結牌即係咩咧？即係爆專都係其中一個叫做結牌嘅方法啦。咁呢個時候要乘2嘅，咁佢哋各自咧係輸10。咁去到下家啦，下家呢個時候咧，其實佢贏多過5棟噶，即係贏5棟啦。咁正如之前所講啦，多過4棟咧，即係4棟都計啦，就會變咗做佢贏嘅棟數減4咧，就係佢贏嘅分。咁即係佢冇輸嘅，仲要贏咗啲分噶。咁可以加埋啦。咁即係上家同對家都係輸10，然後我哋下家雖然佢做莊，但係佢因為叫做入1啊，即係
即係5棟啦。咁我哋要俾翻1分佢，所以總計呢，我哋係贏19分嘅。咁啊，而家睇咗3個遊戲例子啦，咁相信而家對遊戲嘅流程咧都有一定嘅熟悉噶啦。咁我哋嚟到第4鋪啦，咁啊第4鋪開出嚟咧，哇！呢副牌咧，你可能玩成世天狗都未遇到啊！我哋會有啲咩咧？我哋有4天狗同埋4地8啦。咁你見到我哋之前嘅例子咧，一直都冇4張牌一次過打出嚟。咁樣嘅，咁今鋪咧我哋就會示範翻嘅，咁因為咧有啲特別嘅，所以我哋先會留翻喺而家做一個例子咁樣出嚟嘅。咁首先我哋一開始我哋做莊啊嘛，咁我哋就打咗4地8，咁其實冇人會有牌噶，因為大過4地8嘅牌咧就係4天狗，然後4天狗喺我哋嘅手上，咁其實打到4張牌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會同打到至尊寶咧係有類似嘅情況發生嘅。咁打至尊寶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呢個賀尊啦。咁而打呢個4張牌嘅組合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有呢個叫做賀4嘅。咁賀4咧就同賀尊咧好類似，不過咧賀尊咧係乘以即係2棟嘅錢啦。然後如果你係賀4咧，就係乘4嘅。咁同樣咧都係要即刻去俾翻呢個分啦，去俾個贏家嘅。咁打完4地8，咁贏家係我哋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再打。咁今次我哋打4天狗，咁4天狗留意翻我哋喺呢個叫做劫牌咧，即係我哋係一個最後一回合打出嚟嘅一個4天狗。咁同呢個至尊寶一樣啦，咁你最後攞嚟劫牌咧，就唔係攞嚟賀咁簡單啦，你仲會有呢個包4啦。咁包4咧同包尊咧又係好類似嘅，咁只不過係包尊咧就係乘以2啦，然後包4咧就係乘以4嘅。咁即係劫牌嘅時候咧，你係乘以4，即係基數啦，再乘翻呢個莊家嘅臨莊數啦，再乘埋呢個劫牌，即係乘4。咁我哋今次咧一樣，因為呢個又係新規則啦，我哋再嚟多次去大家試下計分啦。喺計分之前咧，咁我哋其實呢一盤咧同樣觸發咗一個新嘅規則啦，叫做8支嘅。咁呢個8支嘅規矩咧，我會喺之後再講。咁8支咧就會再乘以4嘅。咁我哋呢鋪可以計數啦。計數就係我哋做莊咧，然後其他3家一棟都冇，咁基數咧全部人都係5啦。然後做莊係我哋，所以佢哋要乘以2。然後去到包4啦，包4又係要乘以4，最後8支都係要乘以4嘅。咁即係變咗咩呢？最終嘅計算方法咧就係5乘以2乘以4再乘以4嘅。咁即係10乘以4啦，變咗40啦，再乘以4就會變咗160，即係每人輸緊160分嘅。所以最尾咧，贏家咧就係贏咗480分，係咪有啲估唔到？如果你天狗玩1棟1分咧，咁其實都可以去到呢一個數位嘅。好，我哋快轉嚟到下一鋪啊！咁你可以見到呢副牌咧，其實都唔錯喎。我哋有2隻天啦，然後咧亦都有4鵝5嘅。咁我哋首先出咗2隻天先啦。咁天咧一定係冇牌可以贏到佢噶啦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再打埋個4鵝5，咁呢個時候我哋係咪可以拍定手先收啲賀4錢呢？原來對家咧係有呢個4地8，咁佢打咗出嚟，咁呢個回合咧係對家嘅4地8贏咗我哋嘅4鵝5，咁今次咧係佢去收呢個賀4錢，咁而我哋咧係其中一個要俾賀4錢嘅人啊。但係不得止啊，因為我哋係做莊，而且我哋係臨莊，所以我哋要將呢個賀4錢再乘翻3嘅，咁即係4乘以3，我哋係要俾12分，然後我哋嘅上家下家咧就要俾4分嘅。好，完咗啱啱講關於賀4包4啦，咁而家咧我哋會介紹翻啱啱有提到嘅8支啊。除咗8支之外咧，我哋仲有7支噶。咁7支同8支係解啲咩呢？簡單啲講就係你贏晒所有棟數咧，咁就係7支同8支啊。咁留意翻係7支同8支，你都係要贏晒所有棟數，即係8棟噶。
咁兩者咧嘅作用咧都係喺最後咧計分嘅時候咧會有多個選項咧，就係七支嘅時候咧就會乘2啦，然後八支嘅時候咧就會乘4嘅。咁到底幾時係八支，幾時係七支呢？咁我哋會首先睇佢係咪符合贏八支嘅規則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咁佢就係贏七支噶啦。咁八支嘅規則係咩呢？首先講咗第一個規則先啦。咁第一個規則呢，就係做莊嘅話呢，第一張牌係唔可以係用最大嗰張。咁即係咩呢？咁即係包含天或者九或者至尊嘅牌啊。即係譬如三武天九啦，或者至尊啦，呢啲都唔可以噶。咁留意翻咧，呢個規則咧，其實有少少各處鄉村各處例嘅。咁因為咧有啲人咧，其實會淨係認為即係一隻天、一隻九或者至尊呢啲咧先唔可以打。其餘嗰啲組合，譬如四天九咧，其實佢哋係會容許佢係喺八支第一次出牌嘅情況下咧出嘅。咁呢個規則咧，淨係適用於呢個做莊嘅啫。咁如果你唔係做莊咧，其實你出咩都冇所謂嘅。好，我哋而家嚟到第二個規則啦。第二個規則咧係關於結牌嗰方面嘅。咁結牌嗰方面咧，就係你要用兩隻或者以上嘅牌咧去結牌，或者咧咁如果你係用最尾一隻去結牌嘅話咧，你就會係要用明大啦，或者係細雞去結牌嘅。咁細雞大家都明啦，細雞係一隻牌啫。咁咩叫明大呢？咁首先講翻明大嘅定義啦。明大就係理論上係最大嘅牌。天同九係咪明大呢？天同九係明大嘅，但係當如果你先前已經打咗兩隻天，或者已經打咗兩隻九，你而家手頭上最大嘅可能只會係地啦，或者八啊嘛。咁你已經打晒天同埋九，咁去到下一級啦，咁所以就會變咗地啦同埋八。咁譬如你兩隻天同埋兩隻地都打晒，咁你自然咧，你人咧就會係一隻明大，咁如此類推啦。咁呢個部分咧，我相信係有少少複雜嘅，咁所以咧我都會推薦翻嚟自另外一個頻道嘅一條片咧，都係介紹天九嘅。咁我都好推薦大家可以睇埋嗰條片嘅。咁我啱啱講解嘅途中咧，咁其實後邊咧都會有一個贏晒八洞嘅例子嘅。咁講翻佢出咗啲咩先啦。咁啊最主要你要留意嘅就係佢咪做莊啦。咁佢而家係做莊。咁做莊嘅時候第一次出係咩呢？咁佢就出咗三文人七嘅。咁最尾出咗啲咩呢？最尾係出咗呢個一隻嘅地嘅。咁我哋逐個點檢查啦。咁三文人七咧就唔符合一啲唔可以出嘅牌啦。咁所以呢一個部分係可以嘅。咁我哋去到結牌，佢係咪明大呢？我哋一齊睇下。咦，原來佢中間出過兩隻天喎。咁呢個時候呢隻地就係一隻明大。咁佢咧係攞到八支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可以再試下計分啦。咁今次咧就會俾大家試下先。咁大家可以暫停一下。咁啊嚟到攞晒八洞啦，咁即係代表其他人都係一洞都冇，咁基礎分數咧就係5分啦。咁5分之後咧，邊個做莊啊？贏家做莊。贏家做莊嘅話咧，就每人再乘以2。咁有冇結牌咧？結牌冇，但係有冇七八支咧？咁佢有嘅，咁佢今次係8支，咁所以係5乘以2乘以4就會變咗做每人係輸40分嘅。咁我哋今次嘅例子咧，快轉去到最尾，咁最尾係贏咗八洞啊！咁我哋一齊睇下佢冇八支。咁第一樣嘢要檢查嘅咧，就係佢頭牌佢做莊的話，係咪有打到天或者九或者至尊嘅？我哋可以望到，其實佢係佢今次打咗天喎。咁咧，其實有呢個咧，已經代表佢已經唔會係八支噶啦。不過就算係咁啊，佢最尾咧係打咗隻單支啦，然後係打咗隻長三噶。咁長三係咪明大咧？咁呢個時候明大嘅係乜嘢？明大咧喺文牌入邊咧係地嘅。咁所以咧佢呢隻都唔係明大。咁就算我哋係容許兩隻天係打做頭牌嘅話咧，佢最尾都唔係明大。咁所以最尾咧佢係七支嘅。咁我哋計分方面咧，直接計啦。咁其餘3加1洞都冇啦，然後佢贏咗7支，然後佢係做莊，而且冧咗1次莊，咁所以咧係會5乘以3乘以2，咁所以咧個答案就會係30，即係每人輸30分嘅。
咁如果你睇到你呢度呢，咁證明你真係好用心去想學呢個天九啊。咁呢，我哋仲有2個例子呢，咁我哋就會講完晒所有嘅規矩噶啦。咁我哋快略過啦，去到呢個位置，咁我哋上家呢，上回合就贏咗啦。咁佢首先呢，就打咗呢隻5啊，咁我呢個時候有隻6喎，咁我打上去啦。然後我哋下家啦同埋對家咧都各自有更加大嘅牌，最後呢，呢一個回合呢，就由對家贏。咁而家對家咧打咗隻人啦，上家打咗隻地，咁我哋就冇牌要掂牌，下家就打咗隻天啦。咁呢個回合下家就贏啦。然後我哋下家打咗隻細雞，然後全部人都掂咗，咁呢個遊戲咧就係由佢贏啦。咁因為佢用呢個細雞去結牌咧，咁所以佢而家係有呢個腰結嘅結牌方法嘅。咁呢個咧係除咗包磚同埋包4之外嘅另外一個結牌方式。咁呢個贏到嘅話呢，係會乘以2嘅。但係如果贏唔到嘅話呢，係會點呢？咁譬如果佢係出細雞，有人有譬如5啦，咁呢個時候其實冇咩嘢嘅，5嗰個就會係贏家啦。但係唔係喎，如果有人出咗隻6呢，咁出細雞嗰個呢就有啲大鑊啦。因為如果佢用大雞去捉隻細雞，即係6。去捉3嘅話呢，係會觸發咗呢個腰雙擒4入邊嘅擒4啊。咁腰雙就係講腰結嘅話呢，乘雙啦。擒4嘅話係咪乘4啊？冇錯，係乘4。只不過你仲要幫其他嘅輸家俾晒所有輸嘅分啊。所以腰結呢，一定要睇清楚情況之下呢，先好試嘅。我哋又可以再試下計分啦。咁首先我哋計自己先啦，自己係輸4減2啦，然後自己係做莊，即係2乘以4，再乘以啱啱係咩結牌呢？啱啱嘅結牌係腰結，即係再乘以2，所以答案係2乘以4再乘以2呢，就係等於16分。咁去到上家啦，上家就係3分做基數啦，因為4減1。就係3，咁3再乘以結牌方法就係3乘以2咧就係6，咁對家都係一樣嘅，贏家總共咧就贏咗28分嘅。咁嚟到最尾一個例子啊，我哋快轉啦，咁去到我哋嘅重點嗰度先啊。咁上一個回合咧就係我哋贏咗啦，咁呢個時候我哋剩翻2隻牌，咁我今次咧就決定出咗隻鵝先啦，然後留呢隻大雞啊。咁我哋嘅下家咧就攞咗隻地去打，咁就贏咗呢一個回合啦。咁呢個時候，咦，佢出呢個細雞喎，不過原來我哋對家咧留咗隻狗喎，咁所以我哋下家嘅腰結咧就失敗咗。但係咧其實我哋仲有隻6㗎，咁我哋咧喺呢個時候喺呢個特別嘅情況咧，即係喺最尾一隻嘅時候，如果有人打呢隻細雞嘅話咧，你喺任何地方都可以打呢個大雞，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本身一動都冇就除外啦。咁關於呢個任何地方都可以打咧，其實都係各處鄉村各處嚟嘅。咁有啲玩法咧就可能係，如果有人已經出咗隻9，即係大過6嘅牌，咁你就唔可以再出6啦。咁嗰盤咧就當冇任何嘅結牌㗎。咁呢個擒牌咧，咁當然都要做翻一次計分嘅示範啦。咁首先咧就計咗，咁輸家咧就係下家啦、上家同埋對家嘅。咁計咗下家先啦，下家咧就係4減3，即係基礎分係1動啦。佢係做莊嘅，所以乘以2，咁佢輸嘅分數就係2分。咁去到對家啦，對家咧就係4減2，基礎分係2，咁佢係咪做莊？佢唔係做莊，所以都係得2啫。咁我哋嘅上家一動都冇，所以係基礎分5分。咁佢唔係做莊，所以都係5嘅。總共咧就係2加2加5嘅，所以係9。但係咧係擒4啊嘛，即係乘以4，咁即係9乘以4，即係36分。咁然後就係邊個出腰嘅就包晒啲牌。咁所以咧就係由下家一個人獨力去俾36分俾贏家嘅。咁有啲玩法咧，可能覺得腰雙擒4個擒4實在太嚴厲同埋太大啦，乘翻上嚟。咁所以咧，有啲人可能係腰雙擒雙。咁今日條天九教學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知道點樣玩呢個天九啦，因為我覺得係幾好玩嘅。如果發現我影片內容咧係有啲錯誤嘅話咧，不妨喺留言度同翻我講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呢一條天九教學片嘅。